咩時候想奶粉啊？咁樣啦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你有冇食過阿小圓姐姐嘅？你哋平時咧買奶粉咧，買啲中老年奶粉咧貴唔貴啊？幾錢？仲係8年一盎噶啦。你哋買中老年嘅奶粉幾錢？我哋呢個原料咧就只有一個生牛乳啊，3歲以上嘅人群咧就可以飲噶啦。我同你講，你哋飲過未？我想問下你哋自己講，你哋平時買奶粉係咪要90幾蚊一盎？100蚊一盎，200蚊一盎？缺某鈣嘅人你自己睇睇係咪？但係今日我同你講，我哋呢罐奶粉係咪？你哋平時買係咪90幾蚊一盎？係。我同你講，我而家咧就只有18份嘅庫存，18份嘅係俾你哋買嘅。平時飲開奶粉嘅你可以買，送多一盎俾你哋，咁大盎，99蚊99蚊一罐，我只有18份嘅庫存嚇，你自己搶，唔係臨期啊，梁仔係咪臨期啊？唔係臨期，只係俾你試㗎咋，冇68嗰啲嘢㗎，因為呢個產品比較貴，佢99蚊本來一罐嘅，佢送多一罐。我已經飲過啦，真係好好飲，我今朝先飲過。平時咧識沖先咁多水左右，匹4羹佢120毫升咧，跟住你匹4到5羹就得㗎啦。跟住而且同埋咧，佢呢個好好飲㗎，我同你講。冇糖㗎，奶甜味嚇。佢係直接佢呢個咧，佢直接就係鮮牛奶直接一次過噴成粉啊！直接用佢嘅工業技術直接噴粉，佢唔經過任何其他嘅技術啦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冇即係唔會話真係啲靚牛奶佢先係可以掛杯嘅，你可以睇到。嗱，你睇下靚嘅牛奶佢係可以掛杯㗎啦，唔靚牛奶佢唔可以掛杯嘅，你睇唔睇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8份嘅就牛奶嚟㗎嚇。你屋企有老人家嘅，需要補某鈣嘅，零蔗糖冇任何添加，空糖嘅寶寶都可以飲㗎嚇。呢個唔係止汗露嚇，呢個係牛奶嚇，小朋友都飲㗎，連我哋隔離嗰個小朋友3歲佢都飲嘅，我話俾你知。一罐嘅話係700克嘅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佢呢個嘅話即係飲起翻上嚟咧，佢非常之絲滑，而且同埋咧，絲滑順，得18份咋，我已經上咗啦，準備好未？1、2、3，上車。好，黃素我等佢查一查先得，圖姐，你咪買咗啦咩？你買咁多嘅？嗱，你哋平時飲開嘅，屋企有阿爸阿媽條腰彎腰嘅，同埋咧你可以加埋我哋嘅蛋白粉入去飲。特別係我哋嘅蛋白粉咧，你都知道我哋嘅糖高嘅人咧，我哋可以適當飲啲蛋白粉。因為佢可以咧幫我哋嘅糖過快咁代謝出嚟，咁我哋嘅糖係咪唔會咁高啊？啱唔啱啊？止汗露朋友嚇，膠原蛋白肽咩時候上？我冇得上。如果你乜嘢嘅話，18份啫嗱，而家俾人拍咗8份啊，得10份。你哋幫我睇住先嚇。我哋呢一個奶粉咧，佢係你哋平時都見我講嘅，18份，我有100份，但係點解佢得18份咧？因為佢一盎佢就值99蚊。你哋平時買奶粉你見唔見嘅？因為好多奶粉咧，佢掛唔到杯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個蛋白質含量低啊！你呢個有24%嘅蛋白質含量，非常之高。係啊，我哋啲蛋白唔夠嘅，嗰啲中老年人啊，痔瘡高冇正常，凍飲得唔得？我唔知啊，朝偉。55度，佢用55度左右嘅水，5度水左右嘅水，乜嘢嚇？然之後咧，我哋用你睇下我哋呢個用溫水啊，啲小丸你都睇到佢用溫水嚟沖嘅話咧，佢都唔會結塊，因為佢呢個。佢係冇色素味嘅，我同你講。然之後咧，佢係用乜嘢技術咧？低溫技術咧，噴成粉，直接成為我哋嘅奶粉啊！大佬，你要食乜嘢？零蔗糖，冇任何添加。